喂，大家好啊！歡迎再次收睇傾講呢個頻道。嗱，自從我喺 YouTube 度 post 咗我個 Threads account 之後呢，咁都真係有唔少嘅觀眾咧喺 Threads 度 DM 我，咁梗係就問我有關呢個 matchmaking 嘅嘢啦。咁我今集就嘗試深入下佢哋嘅問題咧，因為大家都係呢個新手嘛。嗱，咁我玩咗4-5年啦，咁啊都叫做老手啦。咁所以呢，我有時都會忽略咗新手嘅角度啊。咁今集就嘗試用翻呢個新手角度咧，睇下 matchmaking 我有啲乜嘢甩漏冇講到嘅呢。咁啊，如果大家都係新手嘅話，就千祈唔好錯過啦。咁啊，都係嗰句，中意呢條片嘅記得幫我 subscribe 呢個 channel 同埋 like 呢條片。有咩問題隨時喺 YouTube 或者喺 Threads 度留言俾我。咁覺得 matchmaking 好玩同埋真係有錢賺到嘅話呢，就記得幫手 share 埋俾啲朋友一齊玩啦。咁都係例牌菜啦。喺入正題之前呢，就講翻我前個禮拜玩 Two Up 嘅情況。嗱，喺16號星期一嗰日呢，就英超係得一場波嘅啫，就係呢個賓福特就對呢個狼隊。嗱，狼隊如果大家唔善忘嘅呢，其實上個月呢，佢都試過失2球之後就追翻2球阿仙奴，令到阿仙奴失2分。嗱，其實今場買呢個賓福特呢，又唔係特登追呢個狼隊嘅。純粹都係買賓福特嘅實際賠率就啱啱到50多啲啦，咁啊所以少少地 back 咗去40磅，匿翻佢個成本呢就係1磅12p，咁啊實際賠率呢就係56倍。咁星期一就要翻工啦，所以場波就冇睇。不過我記得半場我係望過下嘅，見到係佢係先失2球，又係跟住追翻球。咁啊到完場我先再睇翻個結果呢，就真係追翻平喎，最後都可以。咁啊 Two Up 就今場呢，就因為買得少啊，咁啊叫做贏到60磅咁上下啦。第二場呢，就係淨係中保險嘅啫，就跳到去星期六啊，利雲特就對皇家奧維耶多嗰場。嗱，嗰場我就買咗利雲特60磅啦。咁喺 Zero 嗰度匿去就 2.27， 喺 Matchbook 度匿去呢就 2.28。咁嗰場呢，利雲特就好快領先2-0啦，但係喺半場之前呢，呢個奧維耶多呢就已經追翻2-2啦，成功 Two Up 咗啦。咁因為我轉頭呢，我就要出街揸車啦，咁啊唔諗咁多啦，即刻買翻40磅保險。咁啊最後變成咗一係呢就贏90磅 07p， 一係就贏58磅 07p。咁最後利雲特就入翻2球，咁啊4-2，咁啊我只能夠贏保險58磅 07p 啦。前個禮拜就係呢2場啦，我就當佢1場半都中咗。嗱，其實1個禮拜中1場半呢，呢個成績都已經係十分唔錯噶啦。咁如果你問翻我，如果個個禮拜都可以中到1場半 Two Up 嘅話呢，你問我制唔制呢？我真係都反應噶。只不過點解我有啲若有所失嘅感覺呢？就第一啦，就係呢2場我都買得好細啦，嗰個注碼。咁啊，主要原因都係因為嗰個實際賠率唔係話真係太高啦，啱啱多過50啲。第二個原因呢，就係我有幾場呢都好似爭啲咁樣就中唔到，尤其是星期日有2場啊。嗱，呢個切爾達就對艾拉維斯嗰場啦，我就買咗艾拉維斯 Two Up 嘅，但係就出咗切爾達。另外嗰場就係聯賽杯決賽啊，阿仙奴對曼城。咁啊，我又唔知點解咁心領神會買咗曼城 Two Up，冇買阿仙奴啊。咁啊，曼城領先2-0嘅時候呢，諗住叫糊啦。同時間我喺 Threads 度都收到一位觀眾嘅 DM， 嗱，佢都係買咗曼城 Two Up 嘅。咁啊嗰陣時就大家都係等緊呢個阿仙奴睇下有冇表現啦。嗱，保險就無謂買啦，因為嗰陣時個曼城嘅 in play 呢就個賠率呢 1.0 幾，好鬼熱噶啦已經。咁啊結果都係最後2-0啦，阿仙奴臨尾都係焗唔起啊。另外仲有一場我嘅 Two Up 最愛之一嘅 Wrexham 一隊波，我就買咗呢個屈福特嘅 Two Up 嘅。咁上半場即係屈福特2-0領先啦，跟住呢下半場冇耐呢就 Wrexham 就追翻2-1。嗱，2-1嘅時候我有望過下個賠率嘅，咁啊唔靚仔噶啦，咁啊唯有就等佢追平2-2啦，諗住。不過可惜嘅係啦，就係最後俾屈福特入多球啊，咁啊3-1就乜都冇啦。同埋 Wrexham 呢而家係爭緊聯賽第6名嘅，咁因為如果佢有第6名嘅話呢，佢就可以打附加賽就爭升班啊，即係第6名就對第3名，第5名就對第4名。
主客制打2場，跟住如果贏嗰隊呢，就去溫布萊決一死戰啊，升班戰啊。咁喺4月尾我喺日本翻嚟之後呢，就有場大戰喎。咁就係 Wrexham 就作客嚟到呢個牛津聯嘅主場，就對牛津聯啦。當然係嗱，呢場應該對兩隊都好重要，因為牛津聯而家就護緊級嘅，就基本上都係岌岌可危噶啦，好似而家熱刺咁啊。而 Wrexham 想保住第6名呢，佢都係要非勝不可嘅，所以呢場呢就應該打得比啦。如果買到飛嘅話，我都應該會同阿老婆一齊入場睇場波嘅。咁啊，如果真係入到去買到飛嘅話，就到時影啲片俾你哋睇下啦。嗱，咁啊講翻轉頭啦，咁啊好多觀眾呢就留言俾我呢，都會問同一個問題嘅。咁佢哋都會話，不如你唔好淨係貼圖，因為貼圖就過去式啦，馬後炮咁啊，好似就中咗先貼出嚟。不如你買邊場喺開波之前你貼晒出嚟啦，好唔好？咁佢問我嘅。嗱，其實我都直接會 say no 嘅。咁點解呢？主要有2個原因啦。第一樣嘢就係我真係想叫做推廣下呢個 match betting 俾各位移英人士去，即係有興趣就試下玩啦。咁因為我自己本身玩咗都4-5年啦，咁啊其實長玩就都長賺錢嘅。咁我都好有信心，大家如果用適當嘅方法去做呢個自律嘅話呢，都應該同我一樣咁都可以賺到錢啦。但如果你唔清楚乜嘢係 match betting， 亦都唔理解個方法，就貿貿然好似跟人去買咁樣呢，咁就好似違背咗我本身嘅原意啦。就我想大家學識呢個方法咯。第二個原因呢，就更加強烈啦，就係我唔想好似俾人嘅感覺好似話即係賣貼士啊，俾貼士咁樣。因為本身買 top 就唔係因為啲貼士啊，因為我睇啱邊隊啊，而係純粹我用我嘅方法就喺嗰個賠率度去決定噶嘛。而個賠率都係不斷變啦，好似我上集咁講啦。朝頭早我買嘅話呢，可能我會買 A 嗰隊；如果晏晝我去睇，可能我會買到 B 嗰隊噶喎。與其好似新手黨咁樣，你就直接攞個貼士就跟嘅話呢，不如你就學識咗你或者理解咗成個 match betting 嘅玩法、two up 嘅玩法，咁喺自己嘅時空裏邊自己決定買邊隊，唔係更加好啲咩？嗱，前幾日都有個新嘅朋友 DM 我啦，問咗佢幾得意問題嘅。佢問我就係話：喂，阿 King Kong，你呢去 exchange 做 lay 嘅時候呢，你通常係接人哋個盤啦，定係開個盤等人哋嚟接呢？嗱，呢個問題就問得相當之好啦，因為我自己呢之前係冇提過講有關點樣開個盤俾人接嘅。嗱，點解咁做呢？其實個原因都係得一個嘅啫，就係想減低個成本啊，即係 back and lay 個 lay 個賠率呢，我想近啲嗰個 back 嗰個賠率。嗱，咁啊即刻做一次你哋睇啦。咁啊，土耳其對羅馬尼亞呢場聽日嘅歐洲嘅附加賽啊，世界盃，咁啊8倍，咁啊你見到啦，喺 Matchbooks 嗰個賠率呢 8.8， 咁啊咁計翻啦，就個成本就需要1磅 82p， 咁如果係變咗 8.6 嘅話呢，個成本即刻降低咗啦，就係1磅 40p 啫。咁所以呢，我就去呢個 exchange 嗰度呢，就降佢變成 8.6， 跟住入翻個 lay 嗰個數額啦。咁啊喺一邊就落住 bet365， 咁另一邊呢 confirm 佢。嗱，見到啦，呢18磅 60p 呢，有 30p 已經有人接咗，咁但係仲有18磅 30p 呢，就等緊啊人哋接，咁亦都喺呢度見到 8.6 呢個盤啦。嗱，過咗1個鐘度呢，我再 check 下啦。嗱，見到啦，已經呢有人接咗17磅 28p 啦，只係剩翻1磅 32p 未有人接啫，咁啊再等多陣咯。嗱，睇翻轉頭啊，頭先嗰場利雲特呢，你見到 lay 呢，哇，點解上面嗰忽咁鬼多 transaction 嘅？最底嗰行 2.27 好明顯啦，我就係喺 Matchbook Zero 度 lay 佢嘅，咁啊20磅，咁啊即刻已經成交咗啦。但係當時呢喺 Matchbook 度呢，我冇記錯就應該係 2.3 嘅，咁呢我就嘗試用 2.28 即係低啲嘅賠率去 lay 佢，所以你見到啦，
逐行咁樣食嘅，即係可能係1磅、2磅、5磅、10磅咁樣去，有人去接我個盤啊。嗱，而到最後羅馬尼亞個賠率呢，就再冷啲，去到9倍，咁我就再買多20磅匿埋佢。嗱，咁我平均 lay odds 呢，就只不過係8.82啫。咁我前後就 back 咗去40磅啦，匿翻去成本只不過係1磅 46p。而如果我真係中咗 two up 嘅話呢，我係收翻338磅有 55p 啊。咁我實際賠率呢，就足足有232倍。嗱，呢個方法就咁睇落去呢，就十分之好用啦，慳翻唔少成本。嗱，咁世事未必咁完美噶嘛，可能呢個賠率呢，就唔係向你想嗰個方向咁行，可能之後個賠率一直咁樣去跌啊，越嚟越冷嘅話呢，冇人會去接你個盤之餘呢，你就需要用更大嘅 lay odd 去接人哋個盤，最後你個成本呢，就反而係會增加咗添。所以呢個方法呢，我就唔係太建議新手去做嘅。咁我諗起碼至少你玩咗半年或者以上啦。咁因為你睇得多啲賠率呢，大約可能你會知道個走向嘅。咁當然啦，我自己而家有時都可能會估錯嘅。咁亦都係需要最後臨開波之前呢，去用一個高啲嘅成本去匿。但係呢個方法對於我嚟講呢，就通常都有8-9成呢都會幫我慳到錢嘅。好，今集就講住咁多先，咁我哋下一條片再見，拜拜。